今個星期日咧，我哋整椰汁芋頭雞配呢一個葱油餅。首先整咗啲雞先，炒洋葱攞出嚟先，跟住我係用咗啲雞髀肉嘅，咁我就醃咗一晚。咧呢啲芋頭咧，我就蒸一蒸熟咗佢先嘅，輕輕煎一煎花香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個芋頭咧就好似好唔得香，會擺啲豆卜咯，豆卜可以最後先至落咯。嗰啲雞同啲洋葱爆香咗啦，咁而家撈一撈佢先啦。買一啲好嘅椰汁係好緊要，呢個椰漿個味道，我覺得做咩都夾唔係太濃，佢亦都唔會好搶味咯，即係同埋唔會好假。咁所以買啲好啲嘅椰汁係好啲嘅，等佢浸一浸味，咁差唔多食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再煲翻佢，再一次過滾埋佢咧，咁就 very good。咁其實呢一個咧，如果你中意食咖喱啊、黃薑粉啊，即係想整葡國雞嗰啲咧，其實喺爆雞嘅時你可以擺啲嗰啲黃薑粉同埋擺嗰啲咖喱粉落去，咁其實就會變成一個葡國雞。咁但係我哋就即係小朋友老人家又係唔好食辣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做咗呢個椰汁雞塊。椰汁雞嘅味應該都好好味嘅。好啦，而家咧啲芋頭啦，同埋嗰啲豆卜落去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可以加埋咧啱啱蒸咗嘅南瓜粒，揼住佢先咯。其實都唔使煮太耐嘅，即係全部啲嘢都熟。呢一個葱餃餅啦，咁其實你可以揀有葱冇葱都得。非常好嘅，一煎到啱啱好，耶！搞掂晒，呢個咧就係嗰個椰子雞啦。嗰啲南瓜咧溶咗之後咧就變咗橙色，好靚啦，淡淡椰香。跟住咧葱餃餅又有葱同冇葱啦，跟住咧識食嘅梗係可以椰香加埋嗰個南瓜同埋嗰啲芋頭咧，索晒啲味。所以我咧唔食得辣啊或者咖喱啊嗰啲咧，呢個啱晒小朋友、大人、老人家。一定好中意，好味。同場加映咧，因為有呢啲葱餃餅嘅關係咧，我除咗呢一個椰汁雞之外咧，我仲整咗個，呢個係炆嘅五花腩骨啊，呢個咧都係可以好素。咁又酸酸甜甜，呢個咧椰汁送頂㗎啦。